而家睇到咧，已經係開始咗啦。首先睇落去咧，中間第三線嗰啲水花咧比較勁啲喎，二三線嘅水花都好勁喎。其實一線嘅水花都好勁。係咁啊，基本上大家都咁遠睇唔到邊個稍為優先嘅。消防咧就會喺第二線。我而家睇落去咧，第二線好似已經突出咗少少喎。係啦，不過始終都仲係爬得個1/3嘅路程，咁啊仲有2/3，咁啊去落後尾嗰度咧，先追翻嚟都唔頂嘅。但係都唔好睇少第五線喎，房主都似乎都唔弱喎。第三線都好似係逆步逆吹喎，衝緊上嚟喎又。係啊，冇錯。第三線咧就係警察龍舟隊，第二線咧就係消防處龍舟隊，第一線咧就係建築處龍舟隊，第四線就係懲教處，第五線係房屋處啊。一睇落去咧，第二線同第三線嘅之爭啦。冇啦，消防贏啊！消防贏啊！消防贏係嘛？消防贏啊！三線警察同懲教。警察同警教第二，懲教第三。好，就咁我哋肉眼睇，麻煩你拍埋左手邊。係啦。